走音合唱團，乜都走音，走音好用書，乜都走音，走音合唱100分，乜都走音合唱團。係啦，乜都走音合唱團啊，去到第二節嘅時間啦，亦都係新青年互助會員第二節嘅時間啦。咁啊，有 KK 度之外咧，仲有兩位嘅女主音喺度啦。就係燕玲繼續喺度，同埋阿貝。係啊，兩位嘅新 DJ 咧，頭先啊同我哋係真係上晒擂台咁喺度拗啦，用唔同嘅方法去話俾大家聽。喂，其實原來咧，依家嘅朋友仔咧都中意係喺新學年嘅時間咧，會買一啲新嘅用具啦，特別係可能文具啊、書包啊嗰類嘢。咁首先我就好似真係覺得越嚟越同你距離遠啦，因為我嗰年代係唔興嘅，首先即係冇咁多資源啦，第一屋企根本就唔會特登會為你去喺新年又好，或者係喺呢啲咁嘅時機裏邊咧買咁多新嘢。咁第二就係我真係覺得唔係一個風氣嚟噶嘛，但係依家係咪真係你哋作為一個後生嘅一代啦，會唔會都已經係習慣咗係咁樣樣嘅咧？其實我自己就有啲書包同鞋咧就用爛咗先買嘅，咁但係每次開學都會象徵式心思思想買一兩支筆嚟去迎接開學咁樣咯。哦，都有少少象徵性。係啊，但係實用嘅咯，即係可能係咁啱支筆冇墨，或者咁啱爛咗，或者買過另外隻色嘅熒光筆翻嚟咯。咁定係你即係喺開學之前咧，係專登係寫多啲嘢先，梗係會啦，冇晒筆咁，然之後我咪可以買新嘢啦咁樣。我暑假唔用筆㗎。係講笑啦，呢個就喺度諗即係點樣可以咁啱嘅咧？即係可以度到咁啱，年都咁啱，世事永遠都係巧妙。係真係好巧妙。喂，咁阿貝你自己又會唔會係有呢個習慣咧？其實我真係最知慳識儉啊！真係係啊，因為其實我係連呢個象徵式嘅行動都冇咯。冇嘅。係啊，因為其實我係冇呢個習慣啦，同埋我係媽咪喺我中三嗰年買一盒一 set 10支熒光筆俾我咧，我係用到而家大三我都繼續用緊咯。哇！喂，咁啊嗰一 pack 又真係的，而且確係好犀利喎，10幾支喎，好襟用喎，係咁話，定係你係其實都唔係好 highlight 啲嘢啊嘛？唔係啊，我成日 high 㗎，你介紹俾我用嘅。哎呀，咁我唔知啦即係究竟佢會用幾多？咁但係我諗我覺得依家嘅小朋友啦，當然好幸福啦，即係物質好豐富啦。咁好似阿貝咁，哇，起碼都可能有一 set 好靚嘅文具，咁同埋咧即係基本上係唔會缺乏啦，係咪先？咁喂，但係我自己啦，即係我又覺得，喂，會唔會係？過咗火咧，因為需唔需要係下年年都係去買一啲嘅新嘅用品啊？其實咧，而家咧，即係我哋個年代都未必係啦。即係而家再新一代嗰啲小朋友咧，其實佢哋真係好幸福咯。因為而家好似開學咁樣，百貨公司咧係好多小朋友逼晒喺啲文具 counter 度係咁揀啦。同埋咧，我即係呢排咧就聽到我表姐同我講咧，咁佢仔仔咧就啱啱升中一，唔係小一 ，sorry 小一。咁咧佢就其實小一嘅話都係用啲擦膠啊、鉛筆啊咁樣，都好簡單嘢。係，但係佢就已經買晒熒光筆啊、塗改液啊、畫板啊、嗰啲顏料啊嗰啲乜都買齊晒俾佢啦，連埋咧嗰個公仔書包咧，差唔多買咗成1000蚊嘢俾佢咯。哇，好貴啊！咁犀利喎！咁講真，你頭先咁講，喂，佢小一啫喎，小一嗰啲塗改液啊、熒光筆啊，用唔着噶啦，係啊，用唔到㗎嘢啊，係咪？但係佢媽咪就擔心佢唔夠用，就成日一味買俾佢咯，就驚佢唔夠咁咯。哇！咁嗱，我諗正係我哋都知道啦，即係其實依家嘅小朋友啦，已經好誇張噶啦，即係喺自己嘅書包裏邊啦，有好多嘅文具啦，然之後日日都孭到個背脊咧都好辛苦啊，其實都好誇張噶呢樣嘢。咁但係我諗都明白嘅，我諗作為一個即係父母啦，咁都想自己嘅仔女咧有最好嘅嘢，咁我諗呢度好正常。咁會唔會佢哋嘅花費依家都真係好犀利噶吓？其實咧有政黨嘅調查咧就話而家花費平均都可能要過千，淨係買衫褲鞋襪啊、書包同埋文具仲未計書噶。係咁呢啲家長咧係即係大約有40%人咧係會用過千蚊去買嘢啦，同埋佢哋會覺得咧呢啲錢係唔慳得，同埋冇方法慳嘅。係咁，我覺得衫褲鞋襪都可能真係嘅。咁你長大咗，你唔通再着條吊帶褲翻學咩？咁但係我又覺得文具呢啲嘢係咪真係冇得慳？又未必㗎，可能你縱個仔女買得太多文具俾佢添。都係啊！咁頭先好似阿貝嘅表姐咁，我即係正係有少少誇張。咁嗱，你講到冇得慳啊！咁阿貝嘅表姐可能會唔會屋企都係即係環境比較好啲？咁買多啲嘢俾佢，咁啊好似代表即係一啲物質嘅豐富啊，或者係代表錫佢哋啦。咁我諗會唔會其實一啲佢哋
家境冇咁好嘅屋企，其實係會再都應該唔會咁誇張㗎嘛，係啊。因為之前社區組織協會咧，其實就訪問過100個比較貧窮嘅家庭啦。其實發現咧，因為而家即係佢係喺舊年訪問嘅，咁舊年咧其實通脹已經好犀利㗎啦嘛。咁佢哋咧啲校服啊、啲書簿費咧，其實已經有增加啦。就可能佢哋每個月都係揾6000零7000蚊，但係咧小朋友開學啊、書啊、書包啊、文具啊或者嗰啲嘢咧，其實已經差唔多用咗佢哋3000蚊咁滯咯，一半咯，係啊，仲未計供樓啊或者係租樓啊嗰啲嘢，係乜都未計，係咯，乜都未計啊！嗱，即係你係6、7千蚊嘅收入，根本就冇可能供樓啦。但係你話租金啊，即係嗰個已經係即係可能佔佢哋好大嘅比數啦，好多都。你睇下依家板間房都2、3千蚊啦，咁所以呢啲嘅家庭咧，哇！再喺花費喺開學嗰度啦，要係用2、3千蚊啊，咁呢啲嘅數字其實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天文數字嚟嘅。係啊，不過香港好就好在咧，有唔同嘅機構咧，佢哋會有一啲活動咧嚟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學童同埋屋企啦。突然間有一個廣告雜誌嘅通走出嚟，咁啊難怪嘅，我諗係燕玲，因為你自己係讀社工㗎嚇，咁究竟依家有啲乜嘢嘅服務可以幫到我哋嘅小朋友咧？社工姐姐熟悉社區資源㗎嘛，咁我又可以幫到其他人㗎嘛，即係好似聖雅各福群會咧，佢哋有個助學改變未來呢個計劃咧，咁就係同企業夥伴合作嘅。點解我咁清楚咧？就係因為咧，佢哋曾經試過搞過一個活動咧，就係同某間百貨公司合辦嘅，就係話咧，如果有顧客喺佢哋公司買咗一個書包，即係無論係咩牌子、咩款式都好，嗰間百貨公司都會送翻一個出嚟俾呢一間機構去幫助有需要嘅學生。咁好啊！好好啊！喂，呢個 plan 仲喺尾度㗎？冇好似呢一年就未有。哦，但係過往搞過嘅反應都幾熱烈。係咁嗱，其實咁講啊，即係雖然呢個 plan 未有啊，即係可能係過去搞過咁，但係我聽落，起碼即係對於一個消費者嚟講，我買咗個書包，自己又好似買多個書包俾一個嘅貧窮嘅小朋友，其實個感覺又好似好翻少少，好良好啊，感覺好良好啊。喂，咁有啲咩嘅 plan 咧？其實係依家可以做多啲，或者可以幫到，真係可以喺呢個階段啦，可以幫到一啲嘅家庭咧咁。其實咧，有個好得意嘅機構咧，就好似同食物銀行差唔多嘅，佢就係文具銀行啦。咁其實佢咧都係希望係收到一啲市民捐翻嚟，或者一啲機構捐翻嚟嘅文具啊用品咧，就幫一啲清貧嘅學生，咁就減低佢爹哋媽咪嘅壓力，同埋可以可以滿足佢心靈嘅空虛咯。OK， 係心咁空虛，即係我諗嗰個講法會唔會係就係即係譬如咁啦？有時我諗小朋友即係人有我有都係好重要嘅。咁更重要嘅，雖然我哋都唔會話去比較，就係話哇，即係嗰啲係有10幾20支熒光筆，同埋即係自己完全一支熒光筆都冇，但係其實佢又真係需要一支熒光筆嘅話，咁我諗呢啲嘅小朋友佢哋嘅差異有時真係太大嘅話，咁可能令到佢哋嘅即係喺返學嘅時間咧，可能都可以係開心啲咁樣啦，我諗係重要嘅。又係我講社區資源。咁啊，咩嘅機構可以幫到佢哋啊？因為咧，全人發展協會咧，佢哋嗰個文具銀行咧，就除咗幫香港學童之外咧，都會幫國內清貧嘅學童嘅。咁但係佢哋好特別嘅，佢哋咧就唔係收我哋啲錢去捐嘅，佢反而咧係希望我哋有全新嘅書包啊、文具簿啊、顏色筆，即係我哋可能真係買多咗，或者人哋送嚟我哋又冇用嘅嘢咧，就捐俾佢哋。咁佢哋咧就會將呢啲物資分配俾唔同嘅學童咧，即係令到佢哋嗰個學習基本需要係有喺度先咯。咁啊聽落咧呢啲嘅機構咧都真係唔錯噃。嗱，咁啊頭先都係講嗰句啦，我哋都唔係覺得喺新學年裏邊咧係一定需要買好多新嘢。不過你買新嘢嘅時間，其實會唔會都可以買一啲新嘢俾一啲更有需要嘅朋友仔？咁啊透過頭先阿燕玲啊同埋阿貝嘅講法，喂，有好多嘅機構都係非常之需要大家去幫助啦。咁啊希望你哋都可以用自己有多嘅一啲嘅愛心咧，可以俾翻呢啲嘅唔同嘅有需要嘅朋友仔啦。